我咧第5日冇屙屎㗎。3日東京近郊，意大利雙根。琴日 Samuel 都流鼻血，你都幾勁喎，冇整污糟佢個白色嘢，佢哋 upgrade 咗我哋。呢度就係個廁所，都幾大咯，仲要係乾濕分離，都分得好緊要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可以匿埋嘅地方。示範下點樣匿埋啦，就喺呢度。我食早餐，跟住依家 Samuel 都要奔跑去食早餐。我有粟米湯、沙律同埋呢個雜錦飯，雜錦飯有山藥，有好多葱啊、紫菜啊，係真係。唔知佢嘅粥係點樣，跟住攞一大紮菜同埋嗰個杏仁豆腐。我覺得朝早行呢個山空氣新鮮咯，都冇人。我咧第5日冇屙屎㗎，都係收假。依家變通改善，等我試下。拍咗佢啦。50yen嘅變通改善先，係益力多咯。哦，好啦，幾好味嘅 yop。好啦。好。哦。Hello，video 嚟㗎，你喺邊度啊？我喺隻蛋度。你係咪胡椒啊？你好大個肚。Hello，阿蛋。啱啱坐完呢個登山火車、小火車，而家坐呢個登山纜車，一陣再坐登山吊車，會好多交通工具。你買咗呢個雙根 pass 就可以任搭呢啲交通工具。聽日坐水工具，仲要坐巴士，係啦。OK， 工具交。山頂就叫做祖雲山，係升到去757米。即係糖味嘅索士。半島酒店嗰個流心蛋黃月餅喎。我有咖喱包，然後有豬扒hot dog。豬扒好味，包就正常嘅hot dog分。我咖喱包除咗佢個面係炸之外，其他冇乜好特別。哦，幾好味啊！第3日嘅溫泉酒店有2張床，再加1張攤喺度，我可以瞓你喺出面。呢個係個廁所，有得分廁格同埋沖涼，就一夜霸咗個浸腳池，揈下揈下 ，Samuel 偷隻腳要淥熟啦。出煙嘅腳，呢個就係蘆蕉湖。Samuel 依家好耐心咁樣幫我戒緊死結，係2條頸鏈、1條手鏈同埋1條橡筋扣埋一齊。你嗰個特登買過咁多格嘅盒，你係要將佢擺埋一齊咯。我自己戒啊！你自己戒交，聽朝你戒。做咩咁唔信任我咩唔信教聽朝啊？你要唔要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啊？係咯，拜拜。
開心啊！又有早餐食。哇！蘆之湖，中意咖喱紫菜。我最中意係雞肉丸子。Hello，哇好高級我哋啲人。阿川嗰個蘆之湖啊。我而家又要場內環境健康，佢其實係，喂，我喺度啊！好靚啊！㗎啲風景。琴日飲完之後即刻凍咗幾下。好。Good。期間限定呢隻味。係啊。OK。雖然會好飽， Oh no！但係好味啊！佢 creamy 嗰個程度好 boosting，好 creamy 啊！焙茶味好重，同文相符。但我食咗幾啖已經好飽啦，呢個可以做個 lunch。4個人 share。我真係想講4個人 share 都 OK 咯。哇！有第一排呢個鳥居排到2046啊！我哋真係唔會排呢個嘢。係真係好誇張。係咯。排2個鐘都唔知得唔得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Skywalk，因為佢今日好天氣，呢個係特別行程，因為本身都冇編排。我哋做緊咩啊 Hello， 而家叫緊咪啊 ？Hello， 阿咪。Hello， 想食Yuzu 嘅人請嚟呢邊。因為咧，我哋試完食之後咧，唔好意思唔買。但係咪真係幾好味啊？好甜。好清新。啊。Izakaya 紫蘇葉嘅燒間藥泥，再加對脆 green pepper 綠燒腸嘅米燒腸，使7蚊加紙，真係中意個 bubble tea。